哇哇打到嚟 Superwoman， 星河明燈，陳淑芬。陳太，你捧咗咁多歌手啦，你其實喺華星嗰陣時候打工有冇得分㗎？冇啊，冇啊。咁即係佢哋賣幾多都唔，其實你都係收嗰份糧嘅啫。係啊，當然啦。咁你嗰啲做演唱會啦，演唱會都係啊。但係因為開公司就唔係啦，華星就係啦。係啊，但係你因為嗰啲碟又賣得好，咁你咧嗰陣時開始又開花紅有冇分紅？冇出幾多個月糧嘅啫嗰陣時，我聽話好誇張。13個月糧，都係13個月啫咩？係啊，我聽聞咩寶麗金年代最癲，唔知16、7個月咁樣。係啊，呢啲係寶麗金啊嘛，唔係華星啊嘛。咁但係即係好似啲碟又做得好，咁嗰陣時點解天時地利人和咧？又開始開紅館啊嘛。咁啊紅館要83年開噶嘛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啱啱我哋開始做唱片嘅時候，咁亦都即係啲碟又開始即係翻版又少啦，因為有個啲碟靚啦，就係啦，啲包裝靚啦，咁啊。啲人又買少好多翻版啦，咁變咗即係成行咧就好似好蓬勃咁啦。咁亦都有加上有咗一啲大啲場地嘅表現啦，係咯，啲演唱會嚟30場有40場80幾場，係咯，係啊！以前真係人開紅館嗰陣時，人哋喺度諗即係做開醫館噶嘛，咁啊諗下哇嚇紅館。頂籠咪做1場2場，拉尾做下，即係變咗，即係完全係另外一件事。破紀錄個係邊個？係咪講嚟講啊？小鳳姐嗰陣時話係咪？小鳳姐好犀利㗎。係咯。小鳳姐又犀利啊 ，Sam 又犀利啦。係咯。咁啊 Leslie 同埋何友都好犀利咯。係咯。咁你個 artist 嘅 list 裏面，你記唔記得有幾多個啊？係經理手，你有冇集低咧？你講緊係 management 定係做演唱會先？演唱會或者你簽佢啊，咁經理人啊，你都做過經理人㗎？係，我做過，而家都啱都係經理人，係啊，有做翻經理人。冇，而家冇再簽新人，但係都有即係有啲人喺度嘅。係邊個喺度啊？我哋而家有個女仔叫做黃若偉，係內地嘅。咁佢係唱煙花燙嗰個。就係呢個啦。係我哋之後冇再簽啊嘛。唔做啦。簽啦嚇。